大家好，我係 Promo eLearning 嘅數學老師 Miss Wendy。去完咗 Google Office，聽完咗 AI 嘅 workshop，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我令我好有啟發嘅經歷，親身了解咗 AI 點樣可以改變咗我哋嘅生活同埋教學。AI 都可以成為我哋充滿創意嘅教學夥伴。今次工作坊最令我體會深刻嘅就係 Gemini 3嘅理解力遠遠超乎我嘅想象。我開始喺度諗，既然 AI 可以處理一啲複雜嘅資訊，點解我唔可以用佢嚟製作一啲溫暖又貼地又貼近學生同埋屋企人嘅教材呢？於是乎，我就試下喺我日常生活當中應用。我請咗我1歲大嘅囡囡咧，隨意揀咗3隻嘅小動物啦，然後我就將佢輸入喺 Gemini 3。幾秒鐘之後，一個專屬我個小朋友嘅睡前故事就產生咗啦。呢種嘅即時嘅生情，完全個人化嘅內容，仲有好吸引嘅讀音，真係令我見到 AI 喺講故事方面咧有無限嘅可能。我哋可以 personalize Geminize with Gems 啦 ，customize AI 嘅 expert 喺入邊揀 storybook 嘅 Gems 之後咧，用 Canvas 呢個功能咧，令你可以去一齊去 build 入邊嘅唔同嘅內容。然之後咧，你就最重要嘅就係加入你好清晰嘅 prompts，make sure 咧你係有 persona 啦，你嘅身份、task contents 同埋咧format 就係咁似個 storybook 啦，越清晰就會越有你想要嘅效果，所以你就會聽到好精彩嘅故事，仲有好好嘅讀音添。The sun is painting the sky pink and gold. It is time for Pip the little bird to find a place to rest. Pip flies over the wooden fence. 翻到去課堂，咁咧令我將呢份靈感帶入去俾我中一嘅同學仔，嚟緊嗰課就係教 percentage 入邊嘅 cost 啊、mark price、selling price 嘅concept 對學生嚟講咧都係好抽象。於是乎我就用 Gemini 咧用以 Top Gun 嘅情節化身咧成為數學嘅情景，令同學仔變身成為一個飛行員，去幫手計算一啲嘅任務，去 set 呢個 budget， 然之後咧就係學到咧啱啱我所講 percentage 入邊嘅 concept， 令到咧教學嘅內容好有趣啦，學生自然咧都會更加投入嘅。由個人嘅興趣出發到專業嘅教材優化 Gemini 咧都可以令到我慳咗好多唔少時間去準備，同埋更重要嘅咧就係帶到更多嘅創意。我希望大家各位同工咧都可以一齊去探索，利用咧 AI 讓教學咧變得更加精彩。大家多多互相交流，多謝大家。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同你嘅同事、同工、同學仔一齊互相分享啦，加油！